最近喺門診遇到唔少嘅焦慮抑鬱嘅患者咧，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喎，胃腸唔舒服。有啲講一緊張就會腹瀉，有啲食一啲嘢就會脹氣想嘔。睇住呢啲好似偶然嘅身體反應咧，背後咧係一場冇硝煙嘅拉鋸戰。胃腸唔單止掌管住我哋營養消化吸收，仲係我哋人體嘅第二大調節情緒嘅快樂開關。血清素咧，大約90%咧喺我哋腸度合成嘅。如果長期焦慮、抑鬱咧，就會促使大腦咧去釋放一啲促炎因子啦，引發我哋腸道嘅炎症。血清素嘅生產線咧就會罷工啦，炎症又會反過嚟激活迷走神經，干擾我哋大腦對情緒嘅調控。其實呢種雙重困境咧，令到好多朋友都喺不知不覺入邊咧，被拖入咗一個身心俱疲嘅深淵入邊。呢個亦都解釋咗點解有啲患者即使係嚴格遵守醫囑，病情咧依然會反覆。咁點辦呢？我哋喺臨床實踐中發現啦，規範嘅抗抑鬱治療係重要嘅一步。另外咧，科學嘅營養干預咧，亦都可以輔助我哋更快咁建立我哋情緒同埋腸道嘅良性循環。比如一啲雙向調節嘅藏紅花益生菌啦，包含咗我哋國際指南入邊嘅28毫克嘅藏紅花提取物，同埋特殊編號嘅情緒益生菌。研究表明，連續去服用3週咧，係有助於改善情緒同埋呵護腸道嘅，對抑鬱焦慮嘅恢復亦都有好大嘅幫助。所以大家唔好只係睇住一個方向去調理，情緒同埋腸道嘅健康其實係相互成就嘅。